下佢單。你攞你嚿電俾我嘅。有冇聽過單拖咩？就係單隻駱駝到嚟嘅，唔使，就係單隻駱駝嗰度嚟嘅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咩單隻？單拖啊嘛。咩意思啊？嚇？你未聽過人哋話單拖嘅？其實就係意思一隻駱駝咁解。聽得到？嚇？係咁解咩？嚇？你咪亂噏㗎？唔跟牌啊！真係唔噏啦！你有冇搽防曬？搽唔搽？唔使，呢度唔使睇啦，睇到啦。啊，呢度算啦。嗰個入邊我有冇？冇㗎，呢度㗎，條路順路喺呢邊。單拖點解啊？單隻拖咪話。單隻駱駝啊，所以叫單拖，你一定唔明白。即係一隻駝峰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叫單拖。又有講嘢會震。哇！好似粗人文咁樣。我乜嘢啊？冇啊。唔見有自己揸車嘅你話？有啊，冇啊。即係就係租呢啲車啊？呢個情況。講嘢咩？點出翻嚟啊？揸邊啲啊？邊啲啊？自己租車嘅，即係自己揸嚟架車啊？佢唔係啊，佢跟住佢哋。即係佢喺佢哋度攞車嘅。定唔知係咪好似係自己架車嚟？我唔知啊。總之話有冇買？咁搞笑嘅？喺出邊嘅有呢隻嚇？有車。喂，點解你咁邊邊嘅其實？你跳咗出嚟啦，係咪？哇，好搞笑！有冇嘢食啊？佢冇啊！哇，跳得衰喎！佢自己行出嚟嘅啫。會咬人㗎？會唔會咬人㗎 ？Hello， 喺邊度買嘢食啊？真係走嘅，你點解會？哇！好驚啊！好驚！會咬我㗎？佢以為你有嘢食啊！咁你走晒出嚟嘅，啲嘢又唔得你走嘅。個角咁特別嘅上面。生到咁喎，有肉食，唔使驚嘅你都。唔好再住人出車。你同佢合照？唔啦，快睇你啲，呢個真係走喎，可以一樣嘅，同一隻嘢嚟㗎，個角度一樣。你睇呢隻做咩望住？嗰隻黑色嘅咧？牛啊！推晒出嚟，推晒出嚟。放鹿啊！呢度係咪？嗯。Hello， 走就捉喎！你睇佢哋走得出嚟嘅，真係走嘅。我都冇嘢食，有嘢食佢哋唔會攻擊我啊！佢唔，我冇嘢食啊！有冇得買㗎？冇買得食機嘅。冇，唔知點解。你就啊？唔使啦，我坐喺度。哇！鹿衝啊！細個拍號，拍細個去。鹿衝嚟嘅。